喂，小峰，睇下我個滑板新動作，超型啊！心仔，你點解要掟個水樽落海？我哋去執返佢啦。個海咁大，驚乜嘢啊？小朋友，你哋覺得心仔咁樣做係咪一個稱職嘅管家呢？今日我哋一齊睇下上帝對管理萬物嘅真正心意啦。想象一下，如果你手上邊有一張超級巨大、閃閃發光嘅藏寶圖，上面畫滿咗深藍色嘅大海、茂密嘅森林，仲有數唔盡嘅奇妙生物。最神奇嘅係，呢張地圖嘅主人竟然同你講：呢一切我都交俾你保管啦！哇，你覺得好興奮，定係覺得有啲緊張呢？今日我哋要一齊走入一棵神奇嘅天堂樹，去睇下當人類呢位守護者變得貪心嘅時候，呢個美麗嘅大花園會發生啲乜嘢驚奇嘅變化？起初，上帝送咗一座好美麗嘅大花園俾人類，所有小動物都喺度無憂無慮咁生活。但係後來，人類開始變得貪心，佢哋不停咁砍伐樹木，起咗一座又一座高大嘅城堡。原本充滿色彩嘅花園，慢慢變成咗一片光禿禿嘅廢墟。動物們都唔開心啦。幸好有一位小女孩，佢種咗最後一粒種子，呢粒種子長出咗一棵神聖嘅大樹，長得仲高過皇宮。動物們終於揾返佢哋快樂嘅天堂，呢棵就係天堂樹。到底上帝點樣講呢？聖經創世記1章27至28節話俾我哋知，上帝照住自己嘅形象造男造女，並賜福俾我哋，要我哋治理呢個地方，管理海裏邊嘅魚、空中嘅鳥同埋地上各樣嘅生物。小朋友，我哋要記住，管理萬物唔係叫我哋去做霸王，而係要我哋好似上帝咁，用智慧同埋愛去保護大自然。上帝因為睇中你有智慧、有愛心，所以先將呢個重任交俾你。我哋要做個環保嘅守護者，維持世界嘅秩序同埋平衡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做一個好管家呢？其實好簡單。第一，珍惜資源，唔好浪費食物同水。第二，愛護小生命，唔好隨意破壞花草樹木。第三，保持環境整潔。當你每做一件保護地球嘅小事，你其實就係回應緊上帝嘅託付啦。哥林多前書4章2節，所求於管家的，是要他有忠心。做神嘅管家，唔係話追求卓越表現，或者淨係睇成果就夠。神最睇重嘅係我哋對佢交託嘅事係咪真係盡忠，有冇出盡全力。最後，我哋一齊合埋眼，同天父爸爸祈禱啦。親愛嘅天父，感謝你創造咗咁靚嘅世界，仲將管理萬物嘅責任交俾我哋。求你賜我哋智慧同愛心，學習做一個負責任嘅好管家，珍惜你所賜嘅一切資源。我哋願意同你一齊守護呢個美麗嘅家園。奉主名求，阿門。
唉，原來天父將咁靚嘅世界交俾我，係因為佢信任我啊！小峰，對唔住啊，我頭先太隨便啦。好，等我執返個水樽先，呢份任務我會努力做好佢㗎。